個人裏面啊，99個人都拒絕唔到嘅屋苑啊，佢究竟收埋住啲咩法呢？同樣嘅地段，同樣嘅配套，人哋係賣緊60萬一套嘅，佢個總價僅需29萬嘅咋，有冇搞錯啊？大家好，我灣區 Jackie 啊，咁 Jackie 依家所處嘅位置呢，就係中山沙鄉嘅雅居樂灣村1號啦。咁我哋眼前呢個小區嘅綠化率呢係非常之高嘅，而且環境呢都係非常之舒服嘅。咁佢每一棟樓之間個間距呢，亦都係非常之寬闊嘅。咁喺 Jackie 嘅右手邊200米呢，就係我哋嘅中山灣泉啦。平時同啲朋友啊，同埋屋企人啊去浸下灣泉啊，打下高爾夫球啊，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喺我哋小區大門前方100米呢，就係三甲醫院啦。咁屋苑1公里範圍內呢，就有多個商場啦、菜市場啦，同埋休閒會所嘅。咁佢嘅配套亦都係非常之齊全嘅。而且我哋屋苑嘅旁邊呢，仲有一個香港直通巴站嘅。咁對於我哋經常往返香港嘅朋友嚟講呢，亦都係非常之方便嘅。咁總價29萬個屋苑究竟又係點嘅呢？我哋即刻上去睇下。咁我哋依家所睇到呢個單位呢，係56平方嘅一房設計嘅。咁我哋所睇到呢個廚房呢，係做咗一個開放式廚房啦。咁我哋再睇下衞生間嘅一個情況啦。咁呢一個衞生間呢，係做咗一個乾濕翻嚟嘅，而且佢個空間係非常之闊落嘅。如果有朋友中意增浴嘅呢，亦都可以買翻個浴缸咪喺度，完全都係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個房間嘅情況啦。咁呢個房間呢，係有成10個平方嘅。咁擺一張1.8米嘅大床喺度呢，完全係可以做到3邊落底嘅，而且佢嘅採光啊同埋視野啊，亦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咁我哋再睇翻呢一個露台啊，咁我哋呢一個露台有半個面積咧係送俾你嘅喎，個空間亦都係非常之寬闊嘅。咁我哋望出去嘅景觀啊、視野啊同埋採光啊，亦都係非常之正嘅。咁好啦，咁我哋再講翻依家呢個單位嘅價格情況啦。咁我哋依家呢個單位賣緊價錢咧，佢個總價咧係29萬，總價29萬，而且仲可以做低首期嘅。咁在售嘅面積咧，仲有一個76平方嘅兩房。咁呢個76平方嘅兩房嘅個總價咧係36萬。咁如果有興趣嘅朋友咧，可以揾Jackie會將詳細嘅資料 send 到俾大家嘅。好啦，今期咧就到呢度，我哋下期再見啦。